係歡迎大家收睇星期四晚嘅風課台節目。今晚有邊幾位台主同大家傾下偈咧？有我方念商，有鳳姐林玉鳳同埋華傑兄盧華傑。咁啊，就先幾日咧，就行政長官喺2012嘅施政報告裏邊咧提及過咧，個行政嗰個制度啊、選舉方法咧，已經去信咗人大咧，就係話係睇一睇個制度啊、程序係點樣。咁呢幾日咧就行政法務司都講啦，話已經收到呢一個信啦，咁啊將會好快。咁其實就話最近咧，喬曉陽喺澳門都講到就話，澳門如果要係話修改呢個行政或者我哋立法會啊嗰個制度嘅話咧，要有5部曲喎。咁你點睇啦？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咧，係咪一定要需要5部曲嘅咧？我就有少少嘅睇法就話，因為點解咧？根據基本法嘅附件2裏邊咧，關於即係特別行政區嘅立法會產生咧，其中佢係喺附件2嘅第3條裏邊咧，佢就話2009年及以後澳門特別行政區立法會的產生辦法如需修改啊，如果需要修改咧，就須經立法會全體議員2/3多數通過。行政長官同意並報全國人民代表大會常務委員會備案。嗱，根據我哋澳門基本法個附件2第3條咁講咧，我自己嘅睇法，喂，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喎，其實唔使乜5部曲，其實3部曲搞掂喎。所謂3部曲，我會覺得就話，我哋只要咧有2/3嘅議員通過之後提出，我哋行政長官就同意啦，咁然之後咧。就交俾人大啦。第一就收埋個 file， 係啦，備案。咁其實好簡單喎，點解突然間出咗5部曲喎？唔係，我覺得其實呢一個可能大家都會知道，就係而家睇落去嗰3部曲、5部曲咧，其實點樣理？其實我哋而家睇翻就係同香港即係成個叫政改進程會有關係咯。我哋講個5部曲係點樣先啦？根據佢哋5部曲咧，係啦，代讀先。第一步咧就係由行政長官向人大常委會提出報告，報告須建基於民意基礎上。咁即係首先整個報告上去先，就唔係好似即係話我讀嗰個附件2咁樣啦，直情就搞掂咗就提上去啦。好，第二，人大常委會將根據澳門經濟情況和基本法嘅規定作出決定。之所以你俾份嘢我睇睇先，等我 pass 咗先。係啦，等我 pass 咗先。我先睇一睇嗰個報告先，係啦。跟住先去到我哋附件2裏邊嘅所講法。第3步。特區政府向立法會提交法案，須經全體議員決議，獲2/3贊成則可通過。即係呢個咧，其實就好似我正話所講，提出第一步。好，喺第4步就行政長官同意法案，就好似我哋正話嘅第2步。然之後咧，第5步咧，上報人大常委會批准或備案。嗱，多咗啲嘢喎，多咗就話多咗第2步同埋第5批准，之後同我哋嗰個即係寫出嚟嗰個咧有少少出入。咁所以就第一樣嘢就話，如果我哋係咪而家話，既然呢個好似同香港一樣，咁因為同香港一樣嘅時候，所以我哋特首就話，首先就去釋法先啦，係咪咧？我覺得其實即係而家會見到香港應該就係我哋講翻過去嗰1-2年，其實都唔止1-2年，不過1-2年就最明顯係。如果你睇翻嗰個成個歷史咧，應該咧就追溯翻去03年7一遊行，你講50萬人、100萬人上街，兼且同時係23條唔過啊嘛。跟住咧就嗰陣時就講緊07、08嘅普選嘅方法點樣？其實你諗翻下當時個香港個趨勢咧，就係基本所有嘅政黨都傾向於07、08普選嘅。然之後咧個趨勢似乎過嘅喎。再加上咧，尤其是香港個基本法裏邊，其中一樣嘢就話咧，其實佢哋向住一個最後係普選為最終目標。即係其實立法會咧就即係唔係嗰個基本法嗰度就好多人都知啦。嗰個規定係唔一樣嘅。香港就講明係最終普選嘅。咁同埋嗰陣時呢個我哋即係可以再重提。睇翻個歷史嗰度就係03年7一遊行之後，就好似覺得香港已經即係 control 唔到啦，然之後咧，你發覺04年嘅應該係4月度咧，就人大就開始突然間就會釋法，就話你哋就算2/3通過，即係其實你睇翻嗰3部曲同我哋一模一樣㗎。你其實你睇翻嗰啲字，你點數都數唔到再之前嗰啲出嚟㗎。好，你通過咗，似乎2/3議員數過，似乎會夠票㗎喎。因為佢23條咧，佢真係2/3議員。係啊，即係 fail 咗啊嘛。然之後啦，你行政長官如果調轉嚟講咧，佢可以
2/3嘅議員通過個普選嘅修改嘅喎。04年人大就即刻已經開會就話嗱，你就算抌咗出嚟，我都唔一定會過，所以不如你開頭抌咗上嚟俾我批咗先，然後我通過啦，你先再繼續傾。係，咁你發覺咧呢個咧，我就覺得就唔係直頭係少少修改咁簡單。第一就係呢個法律條文裏邊，你點睇都係寫到3行字嘅，你任你點間啊，都係間得3行嘅啫。而家突然間多咗5個喺度，同埋你睇翻嗰個條文本身咧，如果你睇翻即係附件1、附件2嗰度咧，你個感受咧係完全唔同嘅。個感受就係我哋自己傾，係啦，2/3通過咗，行政長官又唔反對喎，咁我咪交俾人大去通知你一聲，或者你去備案咯。但係而家咧個感覺就完全唔同啦。你試下調翻轉頭，如果我第一個嗰個議案係已經遞咗俾人大，第二個經佢通過，我無論呢個議案係發生咩事啊，你會第3步會唔過？第4步會有問題，第5步更加冇問題啦。咁即係話成個過程就唔係睇你嗰個即係三分議員通過，最睇第二步就係嗰個問題啦。咁而家變咗咧，香港已經由04年經過人大咁釋法，由3部曲變成5部曲，咁變咗澳門。當然你澳門其實應該上一屆已經傾㗎啦，但係上一屆嘅立法會冇傾過，照舊一齊。我淨係記得我哋應該係叫烽火台啱開台嗰陣就係討論過，咁嗰陣時即係大家都話唔需要改嘅時候，咦唔係喎，即係覺得好難嘅時候，其實睇翻建議咧，基本上就係行3步就得㗎咯。咁最重要就係叫做2/3嘅立法議員同意就可以。咁其實而家今次即係一提出咗之後咧，我覺得其實包括係行政長官嘅即係提出嗰個施政報告嗰陣時講嘅時候咧，其實好快已經中聯辦嗰邊亦都要有反應，就唔係啊，你提翻係行5部曲㗎啦咁樣。咁我覺得嗰日就已經係即係叫做中央嗰個信息就非常之明顯，就係而家你應該係要跟翻香港嗰一套㗎啦。咁其實我哋仲冇經過一個即係叫做釋法嗰個程序，咁已經係而家主動提請添。係啊，唔係即係而家封信都翻咗，即係封信已經收到啦。咁所以我覺得而家今次去睇嗰件事就話，即係當時香港有關政改23條等等嗰個叫政局關係嘅緊張咧，其實真係同澳門直接相關，影響得好緊要。即係好多朋友即係平日好似覺得係香港嘅嘢會同唔關澳門事，或者同澳門似乎唔會有好大嘅影響，或者包括裡面嘅設計都會唔同。其實唔係嘅，兩個都係特區，可能即係而家香港嗰邊嘅有啲轉變，到最後係影響埋我哋咯。咁另外一樣嘢就比較奇怪啲，其實一直以嚟先幾個月，其實大家都放風啊，以為我哋席位可能會增加，但係咧就司長即刻出嚟就話冇呢咁嘅事，我哋冇。但係突然間而家咧就話已經有百幾個意見啊，有少少即係話，突然間就已經話，咦，我哋需要去搞呢個政改啦。點解嚟得咁快啊？突然間又你令到人估好多嘢㗎。你見到前幾年由我哋上一屆開始啦，其實前幾年咧年頭你由好多嘅議員都提，喂，我哋係咪需要搞下政改啊？係咪要傾下嗰個選舉辦法啦？你發覺咧，之前司長特首嗰啲回應咧就係我哋冇共識，我哋唔使喂，咁你冇共識，你做下調查都要㗎，都係完全係即係按完全唔喐㗎。但係而家你發覺咧，好似一夜之間嘣一聲，我哋要喐啊！唔係，同埋即係比較得意嘅就係真係前1-2個月，阿司長仲係立法會都仲回應緊，就話即係要等有共識先至再傾。咁其實我哋亦都係提咗好多次啦。你個共識，你唔擺一個方案出嚟，點樣有共識啫？即係你個共識係要建基於某一樣嘢嘅認知上面㗎嘛。飲茶定係飲咖啡啊？係啊，即係啦，你俾咗個 proposal 出嚟，我哋有得傾共識㗎嘛。咁而家變咗咧就話一路都覺得係冇共識，連傾嘅基礎都冇嘅。咁就忽然間又出嚟。咁我覺得就係究竟係我哋呢一方面，即係我哋自己澳門自己做相關嘅研究，對個民意民情係測量得唔夠清楚，定其實一路都係我哋話即係等緊中央拍板，即係覺得其實澳門而家啱啦，可以啦，行得㗎啦呢一樣嘢，咁先至去做咧。咁呢個就變咗係究竟係咪我哋自己本地，我哋講翻自己政府嗰個部分，佢哋唔知我哋冇辦法知，即係內裏佢哋做緊啲乜嘢啦。但係而家睇落去咧，就係始終到最後係等緊一個我哋叫即係中央覺得可以啦，咁就似乎先至去做。咁但係而家仲係即係好唔協調咯，就算行政長官同埋司長都唔協調。嗱，我哋其實就話根據基本法嚟講，我哋2009年之後嘅一屆就可以㗎啦嘛。咁點解到咁問水先至講咧？係咪因為其實特警即係先排都冇講？係咪我哋好多民意或者其實民間嘅呼聲高咗啦，佢先至需要即係話咁我要啟動咧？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謎嚟嘅，因為我真係覺得係一個謎，因為你話民間嘅呼聲咧，其實一路累積
緊咧，你講緊尤其是過去嗰1-2年比較明顯啦。咁但係其實而家我哋講緊係過去應該嗰10年咧，慢慢累積都係提升咗噶嘛。咁我而家自己就睇翻，就似乎係香港嗰度咧，相對比較明朗。咁就即係嗰個情況會比較好。咁似乎就比較穩定地向前行緊啦。咁就呢個時候就似乎可以慢慢即係兼顧。因為上一次區議會佢哋香港啲建制派咧，就發覺原來真係即係話民生啊咩，即係話派理想重要啲嘅，所以咧就如果而喺呢個時候推出嚟嘅咧，就會適合啲。嗱呢個我又唔敢推測，即係佢係咪直接有關我唔敢推測。但係我覺得咧，如果由我哋要由3部曲變做5部曲，你見到係同香港嗰個即係政局嗰個影響咁緊要，即係個香港政局嘅就係影響咗中央可能對兩個特區嘅睇法。最簡單講，即係放唔放心等等嘅。即係你由嗰度去睇翻嘅話咧，咁似乎係咪因為香港其實包括舊年叫做5區公投之後，跟住再有一個選舉，咁而家你見到大概嗰個叫做所有嘅議題都差唔多啦。咁而我而家講緊即係2017佢哋嗰啲選舉安排都未落實，咁但係叫做大概個方向出咗嚟，即係今次超級區議會亦都行咗啦。咁你見到可能香港有比較多嘅叫做方向性嘅同埋部分細節已經落實咗，咁我自己估啫。咁但係你話係唔係咧？會唔會係因為咁跟住就可以去做澳門嘅？我真係唔知。但係亦都會睇翻就話可能如果就算真係咁樣啊，咁我覺得點都係好事咯。即係總之你講咗好耐，咁之前一路都係阿陳司長喺度頂住，咁就係未有共識咁樣。咁而家只不過即係難睇啲嘅就即係覺得好似個特區政府好唔協調咁樣咯。即係你可能早2個月仲話未得而未有共識，咁跟住噗一聲忽然間就話我哋行啦咁樣。我相信好快都叫我哋行，咁行嘅時候共識係點樣咧？即係話而家大家都話希望能夠攞到共識，唔會有共識其實就再諮詢期間，大家要想點做咧？或者我哋即係話每個我哋嗰個職位嗰方面嘅分配係點樣咧？或者我哋而家我哋間選啦，或者我哋委任啦，或者我哋直選嗰個位置係點樣咧？我哋不如下一節咧，我哋再睇睇，我哋可唔可以冇晒委任啊，或者冇晒其他嘢點樣選法咧？我哋下一節再傾傾。好，翻嚟我哋第2節嘅風課題時間啦。咁剛才我哋講緊政制修改嘅程序啦。咁其實就有程序5部曲定3部曲，我相信咧都係5部曲嘅多㗎啦。因為點解咧？唔係，其實已經係㗎啦，呢個係既成事實嘅啦，即係話係即係話咧，就話先兩日我哋司長都話係決定權啊在中央㗎啦。好啦，既然5部曲就好，我哋都可以有啲嘢傾下啦。起碼我哋啟動咗啦。好啦，而家我哋嘅政制咧就好簡單嘅啫。我哋立法會裏邊咧，我哋直選咧就有12個。間選咧就有10個，另外就委任咗7個，總共29個。其實如果我哋真係要修改嘅，阿鳳，你覺得應該係話個架構應該點樣？將來嗰個立法嘅架構係咪好多人都話不如唔好委任啦，冇晒啲委任啦，啲委任即係護駕保航嘅啫，咁點解要委任咧？咁樣唔係我如果講話我自己心目中最理想嗰個制度嘅係即係我哋叫全面直選啊。咁但係因為我哋講緊而家立法會，如果你講緊，如果我哋只要我哋嗰個我哋叫做個選舉文化相對比較健康，其實個制度上面有好多設計可以做到嘅，咁就保證翻啲乜嘢咧？譬如我哋而家會知道土生葡人，我哋係咪應該要保證到有呢啲辦法保證到佢哋可以有一個議席？但係呢個唔一定需要去委任嘅，即係仲可以有其他制度嘅安排。台灣佢哋嘅選舉制度裏面，佢都可以令到原住民但基本法係咪有一個條文已經可以即係保障咗我哋土生葡人？係啦，其實咧基本法就冇直接話保障土生葡人，但係基本法裏面我哋睇翻第68條啦咁樣。咁第68條嗰度咧，其實佢係講咗有即係第一句啦。咁佢講咗係特區政府嗰個澳門特區嗰個立法議員咧，第一係要特區嘅永久性居民擔任啦。咁第二個佢講咗一句就叫做立法會多數議員由選舉產生。咁呢句咧就其實即係好多時討論嘅時候，多數議員由選舉，係啦，即係有少數唔需要。佢講多數，佢唔係全部，即係你言外之意啫嘛。咁所以你話所以你話如果我哋去就咁講啊，唔睇基本法，你話就咁諗個理想制度，於是乎如果睇其他地方都係你點都有辦法安排係保證到一啲我哋包括叫做少數族裔啦、弱勢社群啦。咁另外譬如我哋喺澳門係土生族群有一個好特別嘅
族群，咁我哋要保證咁樣。咁我覺得其實呢啲都係可以考慮。台灣佢保證到原住民，佢保證到婦女，即係佢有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即係就算好多地方佢哋都會做到。咁但係咧，而家就有基本法呢一條喺度，即係第68條。如果佢擺咗係叫多數議員，唔係叫做全體議員嘅話咧，呢度又出咗一個啦。同香港就話所有即係最終就係由即係話就算我哋冇呢句，即係如果我哋而家有時都未必諗話我哋要全面普選啦，但係有一個比較呼聲就係喂，起碼可唔可以取消晒委任議席咧？但係如果有呢個68條呢句咧，似乎呢個都係唔得嘅。係啦，咁因為我自己咧就聽過，即係咪唔得咧？咁就最終睇下大家係咪覺得有即係你釋法啦嗱，因為如果你就咁牌面咁睇啊，你話就由多數議員。即係多數嘅係立法會多數議員由選舉產生，即係多數由選舉就係唔係包含咗有少數選舉啦，唔需係啦，唔需要經選舉。咁呢句咧就一路都係即係一個爭議點啦。咁其實有聽翻一啲即係前輩啦，同埋一啲即係其實行家佢哋嗰啲當年有跑緊基本法嗰啲朋友都有講翻嘅。咁就話即係當年呢個其實亦都係同中葡聯合聲明佢哋簽訂嘅時候咧，佢哋都係比較希望將來係一國兩制、澳人治澳，咁亦都希望可以保留翻我哋話土生葡人一定嗰個影響力喺度，即係佢哋講嘅內幕就係咁樣啦。咁就係為咗照顧翻佢哋，即係因為如果你講話全面直選嘅話咧，佢哋個人口基數少就會好難㗎啦。咁所以當時係有呢一個考慮。咁呢一啲咧，因為而家我哋冇具體嘅文獻去講嘅，即係全部都係一個叫做口耳相傳，大家係咁講，咁亦都唔知道。咁但係如果佢講翻有呢一個部分嘅話咧，咁似乎咧就一個叫做理想方案，又符合翻而家大家就咁睇落去基本法68條嘅話咧，咁似乎委任嗰度咧，可能係唔係要少量，你都要去留翻，去符合翻，定係抑或究竟我哋係咪要去尋求釋法定點樣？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大嘅事，因為如果再去釋法嘅話咧，咁嗰個係一個比較大嘅政治議題啦。咁因為呢個亦都係即係權在中央，又要去翻中央嗰度。咁所以而家我覺得呢一個部分咧，有咗呢一句咧，可能一開始要定一個目標。我自己希望比較好嘅咧，就唔係話有一個一步到位嘅方案，其實都係有翻一個我哋叫做政改嘅一個類似叫做路線圖啦。咁其實而家我諗左中右個好多贊成係循序漸進啦，冇話要一步到位嘅。咁你一屆一屆咁樣去開放嗰個議席啦。咁我就覺得比較需要去做一個即係開放議席，起碼見到係未來嘅最好可以見到我哋叫做20年嗰個前景。我覺得就差唔多，因為其實我哋基本法1993年我哋叫做通過啦。咁到而家到出年後年就啱啱20年，因為行咗20年，你見到啱啱呢20年就係澳門大發展嘅年代，咁就係個社會變化得最緊要嘅時候。咁而家其實我哋都遲咗，即係如果我哋10年前開始研究呢啲改變咧，可能就嗰個政制改革好耐啊嘛，好漫長啊嘛。咁如果我哋10年前開始研究嘅話咧，可能而家已經有嘅一啲改變嘅方法就已經好能夠切合到澳門今時今日嘅即係我哋叫做人口嗰個特徵啦，同埋我哋叫社會成個政治經濟整體嘅一個格局可以切合到。咁所以而家我哋去做嘅一個咧，我自己會覺得就係一定要夠遠啊，遠得嚟，但係你要有啲彈性。即係我哋話見到有20年，我哋大概有一個咁嘅方案，咁你俾所有嘅人都係有個準備啦，即係大家心裏面有個準備。咁同一時間咧，我哋亦都應該要有，譬如我哋話20年，我哋10年後要唔要點樣去檢討，或者我哋20年我哋做一個20年嘅方案，咁20年後我哋又點樣去做一個檢討，咁就慢慢我自己覺得長遠嘅個目標應該都係最終達至，我覺得以普選為目標，呢個係應該要有嘅咯。咁但係呢一個問題，呢一個多數議員嗰個要解決咧，咁就係我覺得如果係呢個就真係要尋求社會共識啦。即係我唔係呢個我就呢個唔係學呢個客套話，因為如果要牽涉到去釋法去改呢個條文，或者牽涉到我哋話修改基本法，因為修改基本法就更大嘅一件事啦。咁嗰件事就要好多人支持，即係大家都覺得我哋真係要為呢個目標先至可以。咁呢一樣嘢咧就當然我可以提出話我覺得希望咁樣啦。咁但係可能始終修改基本法即係我哋叫修改憲法啦。好啦，即係其實好大件事，修改去做即係全部席位係普選出嚟，即係選舉出嚟嘅，咁可能要釋法啦，或者咁其實而家嘅制度其實華記你點睇？而家譬如而家嘅制度其實係咪而家呢個12個直選、10個間選、7個委任，其實係咪偏向咗其實就係
肯定係政府係主導晒所有嘢。呢個好肯定㗎啦，任你點計。我時成日會，因為我時會同啲學生話啲認識基本法嘅講座、認識選舉。咁我試過玩個好簡單遊戲啦。咁我就我定個議案，就我哋普選產生，唔係你哋選舉產生，我照翻基本法，我俾5個席位你，然後就派人出嚟選啦。咁佢啲學生玩得好開心㗎，咁佢就會自己去組班啊，仲要係跟翻個叫比例代表制喎。你知澳門個比例代表制已經係好有趣㗎啦。即係你去到第3席佢係除4嘅，全世界都係除3，佢係除4，跟住除8咁落去。即係話你就算嗰條團隊，你有幾多票都好，好難有3席。你係唔會攞第，就算你攞第3席，你唔會攞到第4席嘅。基本上你係唔好。OK， 呢個已經好得意。OK， 我就算譬如如果我有5席先選啦，你點選法咁我都會派人出嚟㗎嘛。係啊。咁即係話你嗰個直選咗裏邊咧，你最多係攞到4/5嘅啫。好啦，到你功能組別嗰度，我又睇你咩功能，我俾盡你，你又會攞到2席至3席，好犀利㗎。咁但係我仲有3席，即係照比例啦，3至4席，即係起碼呢度有7席嘅一個委任制。即係你計翻條數，我點樣擠咧？我都一定係會佔咗大多數。而家我係講緊你個直選係佔5/4，但係你當然你以翻澳門嘅客觀情況，我哋12位嘅直選，唔係能夠太 control 到嘅，大概係1/4到嘅啫嘛。即係其實個比例咧，我哋係遠超咗好多。但係如果你問我意見咧，有時我都可以理解點解澳門一個咁細地方喺歷史遺留落嚟會有委任呢樣嘢。咁啊，即係你，因為澳門人可能會比較含蓄啊，即係可能我啲有能之士咧，佢未必會好主動出嚟話我要為社會做嘢，或者我要出嚟選議員。咁啊，真係喂阿方我覺得你好掂喎，不如你幫手啦。又或者如果我信任得個行政長官，發覺選咗出嚟，似乎我哋個民主成分唔夠喎，嗰個選唔到落選咗個民主派議員，我可唔可以委任翻佢來？當然特首唔會做呢樣嘢啦。但我期望梗係佢嗰個彈性嗰個權力，可以盡量用翻佢嗰個委任嗰個權力去做翻，令到嗰個議會能夠更加有代表性。你啱講到啦，我覺得有一個好重要嘅 point 就係，其實如果行政長官佢自己係由普選產生嘅話咧，咁我覺得佢有一個權去委任咧係可以嘅，因為其實只不過跳咗一步啫嘛，即係佢係間接地，其實佢都係一個佢都係得到民意嘅授權噶嘛。咁佢得到民意嘅授權嘅話，其實我哋係應該可以俾一個權佢去做嗰一樣嘢。咁而家我覺得即係可能比較多嘅不滿就係已經有好多係委任嘅，咁跟住我哋話而家嗰個行政長官嗰個選舉裏面嗰個普選成分太少，即係選舉成分太少啦。講翻轉頭嘅點咧？你行政長官又有7個委任議席，點解我哋會對嗰7個委任議席即係咁恨之入骨咁樣？因為我覺得你委任嘅唔係我嘅人啊嘛。但係如果你嘅行政長官出到嚟，你係由普選產生，已經係我嘅人，我梗係歡迎你，盡量揾多啲你能夠即係等於個內閣制咁樣出嚟咁樣，我梗係想你有啲你嘅人嘅，你嘅人就即係我嘅人。咁係但係其實你講緊呢個就已經去到一個我哋叫執政黨嗰個概念，咁樣咧又偏離咗澳門佢即係而家嗰個整體嗰個制度嗰個設計咯。咁同埋頭先你講緊嗰個而家我哋嗰個比例代表制啦，其實我哋嗰個係叫改良嘅比例代表，即係漢迪比例制嗰個改良制度。咁以前咧都係一樣，即係我哋以前跑新聞就個個都會知道呢一個制度咧就係當年即係澳葡政府都會解釋呢一個係幫助小政黨可以生存，就唔會俾大嘅政黨去壟斷嘅。咁但係其實你而家亦都見到咧，而家呢種咁嘅制度，佢又做咗第二個問題咧，就係佢會令到嗰啲政黨佢要分裂嘅，即係嗰啲政團佢要不斷分裂。你一夠3席，你就拆2個啦。係啦，你一定要分裂。上一屆已經有咁嘅情況。係啦，你唔分裂嘅話咧，你就冇辦法成長。咁但係你分裂嗰個過程咧，佢又會出現一個問題。第一除咗話資源上面啊、票源上面啊，會有好多嘅浪費之外咧，咁其實只要一分裂得多咧，其實都你知道會出一個問題，都係攞翻香港做例子，你會見到當我哋叫泛民分裂咗好多唔同嘅細黨，咁好嘅一方面你就話，即係嗰個政治光譜似乎係越嚟越闊啦，即係你好多唔同即係個政治信仰嘅激啲嘅或者保守啲嘅，你都可以叫做涵蓋緊。咁但係同一時間咧，嗰種咁樣嘅分裂咧，會導致我哋話喺選舉嘅過程裡面咧，其實更加多我哋嗰啲叫做互相攻擊，呢啲佢一定會出嘅，因為選舉佢本身係有一個即係排他性啊嘛，即係我只能夠因為你而家嗰種投票嗰種制度係我只係揀一個，咁其實你而家好多地方有唔同嘅制度，譬如我能唔能夠我一張飛我剔12個。
明唔明啊？即係我而家12個人㗎，係啦，多議席多票制。咁我哋話有啲一張飛去剔黨嘅添，係啦，即係你而家台灣佢比較複雜，佢其實幾種制度同時用緊㗎啦，咁樣咁即係咁譬如我哋話你行緊多議席多票制，我一張飛幫你剔晒，咁嗰種情況會唔會好啲？定係點樣咧？咁其實呢啲都係要傾咯，所以變咗咧話我覺得如果係第一步可以做嘅，梗係大量就唔係大量，即係我哋話開放咗多啲嘅一個直選嘅議席。我覺得直選嘅議席有一步去到超過一半嗰半數，近嗰半數，我覺得呢個會比較好去反映到民意，同埋亦都有辦法去做一個平衡啦咁樣。咁但係你嗰啲人點樣選出嚟咧？我哋要唔要用翻原來嗰種制度？其實就淨係嗰個我哋叫做投票制度本身啊，其實都已經可以討論咯。其實點樣選或者間選點樣做法，我哋下一節又傾傾啊。嗱，翻嚟我哋最後一節嘅烽火台啦，即係我哋講開政制嘅問題咧，個選舉嘅產生。嗱，選舉嘅產生其實而家我哋有一個漢迪比例改良漢迪比例制。咁即係話傾過咧，就話你3席就好，因為點解咧？原先個漢迪比例咧就係第一個就攞全票，第二個就攞一半，第三個就再除3，係啦，咁係啦。澳門咧就係第一個攞全票，第二個攞一半，第三個就要除4，係啦，即係佢2嘅倍數咁樣上去嘅，係啦，第4個除8，冇可能㗎，即係第4個係冇可能㗎，係啦，咁變咗呢個，因為你如果想攞3席咧，好似上一屆亦都有個政黨，我哋咪叫政黨咧，個團澳門嘅政團啦，咁咧佢哋咧自己都拆咗，亦都成功攞咗3席啦。咁其實就話個好處就話，你攞如果呢個我好中意細黨，我攞幾千票咧，其實就可能已經入到席㗎啦，入到㗎啦。咁其實呢個我哋諗乜再改良會好啲咧？其實呢個方法嗱，香港就比較好啲就話除3啦，唔係香港叫做最大餘額法，佢就你有幾多嘅選民投票，佢有幾多個位照除，即係平均每個位要幾多票就有一個啦。你有咁多票你就攞一個位，跟住減，佢去晒嗰啲之後咧就計你幾多票，再排隊去啦。好啦，第二樣嘢就話我哋澳門咧，你最少要4個人㗎嘛。其實得唔得？有啲人我只揾4個人未必得㗎喎，有啲，所以咪擠啲人上去。係咯，係啊，其實呢一個都係咯，即係需唔需要咁樣？點解？譬如佢即係我而家講緊佢每一個選團，佢規定一定要4個。係啦。咁然之後最多咧就係譬如我哋12席係直選嗰個額啦。咁你最多嗰個人選咧就唔能夠多過嗰個。係啦。咁但係其實嗰個規定都係多餘嘅，冇可能有人會攞到12，即係冇一組。即係你按照好似做一啲無謂嘢出嚟，譬如我係咪真係一定要揾4個人咧？咁啲獨立候選人咁又要。我反而嗱，我即係講咗咁耐啦，好似攞本基本法出嚟，我哋揭到爛咁滯啦。但係其實我作為一個普通市民咧，再加埋你今日嗰個報紙咁樣咧，我係其實有啲好懷疑嘅，即係第一樣就係你基本法裏邊嗰個條文寫到清楚黑紙白字，我哋而家喺度揭緊咁樣，你都可以由3部曲突然間爆5部曲出嚟。好嘅，第二樣嘢就係譬如我哋講緊之前2個月個零月之前仲喺度傾緊，我哋好唔好傾啲共識啊，或者我可唔可以做？未有共識，仲係冇共識嘅。然後咧就好似嘣一聲一夜之間，就有共識。你好似唔令人懷疑咧，你係咪即係仲有人去叫你喂好做咯，或者你而家可以做啦咁樣？即係你好似俾人感覺咧，唔係我哋而家實際上講緊澳人治澳同埋跟緊基本法嘅。好嘅，我哋要敦促特區政府加強同中央溝通。係啦，即係你大家明，譬如你睇翻嗰5部曲，咁頭先都講咗，你頭嗰2步就係要人大通過咁樣。咁我都會好懷疑我哋而家好似講到牙血都出點樣喺基本法話，我會好懷疑。首先就係你無論香港到澳門，有冇真係去幫翻市民去出聲，即係話我揸住本基本法，然後指住話我呢度係咁嘅喎，然後我同翻市民去揮翻一啲我哋嘅嘢出嚟。而家我哋嘅感覺咧，就係似乎見唔到呢樣嘢，仲係你譬如你今日阿司長都會話，喂呢啲都係最後都要睇中央定奪嘅咁樣。咁變咗講完咁多之後，似乎我哋好似個喂基本法有空間㗎嘛。你揮唔到幾多部曲啊？揮唔到幾多部曲時候，我揮唔揮到個席位嘅分配
比較理想啲咧？嗱，譬如我哋而家唔係，我覺得12席啊，或加多幾席啊，間選啊，變為功能選啊，或者呢個所謂呢個團體可唔可以整個香港一個超級區議會，或者我哋使啲而家我哋有氹仔咩離島議會咩嗰啲又可以咁樣咧？唔係，我諗嗰個咧，變多啲花神出嚟嗰個所謂揮嗰個咧，就係即係討價還價或者我哋叫博弈嗰個過程，其實一定有，即係你就預咗一定係可能提咗一個 proposal，即係好難一提出嚟就全部人都贊成。咁唔好淨係講中央，淨係講澳門啊。澳門其實都有好多人係，譬如對呢一個即係我哋叫普選咧，佢係比較保守啊，叫做即係佢唔係咁接受。咁你話澳門嗰個要做啲咩？我其實而家覺得一樣嘢就話，唔係淨係講話佢揮唔揮啲乜嘢，究竟我哋一路有冇累積做緊一啲包括我哋話民調啦，你去知道翻嗰啲人嘅意向。咁我留意到對即係究竟要唔要有普選呢個議題咧，就聖約瑟大學佢哋一路有 keep 住做一個民調，一年做一次嘅。咁我見咧就由一開始佢哋可能係低於50%嘅人會贊成咧，咁其實噗一聲去到舊年係去到50%嘅，咁即係其實都會多咗，即係比較多人而家真係會關心。呢個我係我唯一見到一個數據，咁我覺得其實而家要類似做一個就話，我覺得揮咧就應該點都係將嗰個直選擴大，一次過冇可能將如果一次過將間選或者委任 cut 晒咧，我都覺得唔係好唔係好現實啦，咁亦都費事提一個唔係好現實嘅方案。咁我覺得咧將嗰個其實幾樣嘢可以做，一係就擴大嗰個叫整體嘅議席，即係究竟要唔要加29加到31定點樣？即係你將嗰個即係委任同埋間選。唔係一個係加總體，咁你加嘅總體就全部都係即係變咗直選嗰個比例係相對嚟講加大啲，即是就話一係就咁，一係咧就保留翻而家嗰個 size 就係29個人，咁我哋就將將呢個委任裡面嘅一啲職位就褪啲落去直選，跟住亦都將呢一個間選裡面褪呢個直選。咁而且我褪咧，我覺得個當務之急比較重要咧，其實間選嗰個緊要啲嘅。間選從來冇選過㗎噃，全部都係自動當選。同埋間選你見佢哋好多時咧，就算選舉嗰陣時咧，佢哋 poster 都唔印嘅，即係佢會慳飯，即係或者隔個種嘅日佢先至有咁樣，咁就變咗即係好唔負責任嘅，即係嗰個選舉裏面。咁我會覺得就係即係其實間選嗰個部分要去做，同埋而家間選嗰個部分我哋都知道，即係澳門就叫做協調啦咁樣。嗰個協調實在好協調咯，好協調啦，即係你唔知點解佢會走咗出嚟咯？唔係因為你譬如見到香港咧，即係香港自己功能組別都會有人批評咧，都覺得係唔夠民主咧。但係香港功能組別裏面佢有一個做法都會比較好，就係譬如你講下緊教育界，咁教育界嗰啲教師佢哋自己走晒投票嘅，即係佢哋真係會去選嘅。咁你見資訊科技界，我哋可能澳門人會知道，即係做傳媒嘅會知道有個叫黃維基先生，即係而家喺香港要開一個新電視。咁佢當年佢要去入侵嗰個界別咁樣咯。咁佢去即係佢哋去做選舉嗰時，佢嗰啲咁嘅功能界別咧，專業嘅界別咧，佢哋係真係可以叫做動員翻啲專業嘅選民去做。即係其實澳門嘅間選係類似嗰一種啊嘛。但係當然我哋就唔係一個正式嘅叫專業嘅界別啦。我哋要再分慈善啊文化，再跟工商勞工利益等等。咁其實而家你見到嗰個工商同埋勞工利益咧，佢就已經本來就係好有呢一種我哋叫界別利益啊嘛，即係代議政制嗰個痕跡喺度。咁但係再出嚟咧，我哋出翻去直選嗰度，佢其實都係重複緊嗰一種咁樣嘅嗰種代表性喺度啊。咁我覺得就話其實而家去睇落去咧，間選同埋直選裏面，第一嗰個人嘅來源嘅重合係好多，因為你會見已經最明顯就可能專業人士喺個立法會裏面係最少嘅。如果倒翻轉就可能委任嗰啲人就叫做專業人士會多啲添，咁起碼有啲法律界嘅。但係好奇怪噶嘛，你睇下其他地方嘅選舉咧，好多專業人士係透過直選嚟落去噶嘛。係啊。嚇！但係澳門反而唔係咩？譬如澳門就好多商界嘅人士咧，直選又係佢哋。但係咧，你會睇到間選裏邊咧，亦都係大部分都係商界嘅人士。即係嗰啲團體咧，都係商界嘅，都係商界嘅。即係而家嗰啲來源係高度重複㗎嘛。係啦，係啊。即係兩邊都其實就話。所以有時委任可能有佢嗰個價值喺度。係啦。你講真，你啲專業人士，你本身已經有份工或者本身有個專業，佢會唔會去放低去選咧？又未必會。但係唔代表佢嗰個即係意見啊，或者佢工作唔啱做喎。咁誒需要真係邀請嘅。咁但係都係翻返轉頭啦。咁但係問題，你個特首嘅代表性係咪可以？即係我哋讓我哋放心交呢個權俾佢做呢樣嘢咧。嗱，咁而家你話佢改嘅時候，其實話特首嘅選舉，其實嗰個選舉委員會需唔需要由大家傾下咧？你反正你都要釋法㗎啦，五部曲你行政，其實你行政長官嘅選舉嘅其實我諗今次都係包括行政長官選舉嗰個都係要做嘅，即係將我哋傾咗個立法會，但係行政長官都係五部曲嘅啫嘛，一樣嘅事就話。最終其實佢一次過傾晒啦。係啦，咁行政長官我哋而家就話，我哋嘅400個選委夠唔夠咧？
咁個代表性咧，需唔需要增加咧？唔係嗰個增加就一定要增加啦，增加啲咩？點樣增加？增加到最終，我覺得今次已經要傾嘅就話最終要唔要行一個我哋叫做普選。咁我自己個人我就係覺得最終係要行一個普選嘅目標，但係究竟要行幾多年？中間要經歷啲咩變化？好啦，咁就算係最終嘅普選，究竟嗰種普選到時嗰個提名制度會係點？個門檻會係點樣？咁呢啲其實都係要傾嘅咯。我反而更加關注嗰班就選委又好咩咯？你而家香港都有少少腳震㗎，你都會有呢樣嘅疑問：你嗰班普選係咪真係選嘅咧？定係而家成班普選喺度玩緊一個估領袖嘅遊戲？究竟邊個係一個即係受祝福嘅？咁我咪配合下咯咁樣。你發覺澳門有少少嗰陣時選嘅時候都有咁嘅氣味喺度，即係我都覺得無論你幾多個選委都好，如果你真係按翻嗰個，譬如你美國選總統都係咁樣啦。如果你真係按翻你嘅選民或者你嗰個代表嗰個界別嘅意願去投 ，OK 嘅喎。但係而家似乎兩邊嗰個趨勢好似又唔似有咁嘅。但係你普選之外，你個提名係咪自由提名咧？因為都要經一個選委會去提名咧。而家你會估㗎，你香港嚟而家都大家拍埋第一個估計，都話佢係咪出嚟選咧？佢出嚟選嘅時候，大家開唔開綠燈咧？又或者會唔會勸退咧？即係我哋不斷，你發覺隔離白就係傾緊呢啲嘢。你就算你嗰個規矩 set 得幾咁完美都好。但係你發覺嗰班人去做嘅時候，無論選又好或者你被選又好，都會覺得有冇盞燈照住我咧咁樣。咁我覺得呢一個咁嘅意識形態咧係有啲問題嘅。但係我覺得即係嗰個意識形態當然有問題啦。咁嗰種意識形態即係話我哋而家係講緊大家自己點樣去。其實澳門都係一樣，即係我哋話你做選民，你究竟自己點樣睇你手上嗰一票？即係你做選委，你係點樣睇你手上嗰一票？你諗住去做啲乜嘢？咁其實呢一個都係一樣，我哋係其實叫做成個選舉文化裏面係嗰啲人嘅一個意識形態。其實佢會好主導最後成個選舉係點樣行嘅。咁如果我哋話選委佢係冇諗住覺得要做任何嘅工作去為自己嘅界別提出包括佢哋嘅利益或者佢哋關注嘅問題，佢真係喺度等嘅，等邊個以邊個贏，洗瓜靠大邊，或者我就投邊邊。咁如果佢淨係用一個我哋叫政治投機咁嘅話咧，咁梗係會有問題啦。咁但係香港嗰度我哋都會覺得，如果你留意翻咧，可能都係教育界別，譬如佢哋會好積極表達意見，好積極請呢個疑似候選人上嚟，就即係講下佢哋嘅政綱咁樣。咁呢個譬如我就會覺得就唔係全部人都係咁嘅，即係你會見到係有部分嘅界別，譬如佢哋香港似乎都係教育同埋專業界別咧，佢哋都比較好。咁亦都佢哋會做翻相關嗰啲民調，去睇翻究竟佢哋後面嗰啲係支持嘅一個，雖然大家都未宣佈。咁呢一個咧就話究竟係澳門。即係我哋而家去睇翻，起碼過去咁多屆咧，呢啲嘢係冇發生過嘅。即係呢啲冇發生過。而家反而有個比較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呢一任行政長官咧，佢就興喺施政報告之前咧，就見翻啲選委嘅。咁就似少少每一年，即係我哋話究竟係咪立法議員？佢哋而家有去久唔久見下佢哋啲選民，即係聽下佢哋嘅意見，有啲咩訴求要反映咁。佢有少少做咗呢一樣嘢咯。咁但係呢一樣嘢究竟會唔會我哋話倒翻轉？我哋話影響翻，即係究竟佢係受邊個影響？究竟係好多選委約佢食飯，要同佢講佢個訴求，或者反映佢哋界別嘅意見，定係佢自己一個做法？即係而家呢啲嘢我哋搞唔清楚。其實我自己好盼望就係真係。基本法係能夠落實執行，真係做到澳人治澳，而唔係覺得喂都係澳人都冇辦法㗎啦咁樣咯。咁咧，我相信咧就好快咧，呢個時間咧就會推出又要諮詢㗎啦，就話希望大家盡量咧爭取呢個共識，睇下我哋未來嗰個行政立法會啊，或者我哋行政長官嘅選舉有啲咩共識，或者大家咧不妨喺以後嘅日子咧多提意見。咁今日我哋嘅風課嚟節目咧時間又到啦，多謝各位收睇，拜拜。